啱啱佢梅小慧自己都講咗，佢話佢都可以唱一隻歌俾大家聽，係咪咧？梅小慧，又得喎，係啊，咁樣啦，你哋兩個，我等咗好耐㗎啦，你哋咧就唱一隻唔同口味㗎，好唔好啊？黃梅調咧，誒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冇搞錯啊！黃梅調，不如遊龍戲鳳啊，我中意啊，好唔好啊？一於係咁啦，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啦，咪張生，大家俾掌聲佢唱遊龍戲鳳。游龙戏凤，哎呀，好嘢啦！凤啊肥咗少少，系你好靓，我嚟搞搞身呢条龙下啦，得啦得啦，先嚟，衣衫不整噶嘛，喂，嚟得未啊？阿钟诊，嚟得啦喎，嚟得嚟得，你答啊，你答啊，大家拍掌，好，我拍掌，得得得，人潇潇，心温暖，喂，时代曲啊。也不知他是个行为，哎，谁啦？哎，叫老叫我做你啦，谁不理？我啊，姓朱名德成，家住北京城，20岁还没定过亲。哎，关我咩事的？哎，你来做什么？我爱上酒家人，我进了酒家门。哎，我和哥哥不在家，今天不卖酒啊。卖酒的风景好，比酒更迷人。迷人的下也有自己知。哎，那个吧，我们卖酒做应酬，不懂爱也不懂情。为什么坐立难安睡不定？我唔同佢唱啦，做乜要跌咗落去教？做戏咩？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唉，真系，你哋系唱完啦。